糖塞骨、豉汁蒸、豉汁醬啊，魚骨啊可以蒸，亦可以煲烏豆啊，人哋話補啊。豉汁蒸骨啊，果皮絲啊，好嗱，落啲豆豉醬啊，落一包豆豉醬，嗱呢種啊嚇，一包夠啦。蒜蓉啊，另外乾嘅落乾啦，炸過嘅。豆豉醬、油，落啲生粉、鹽，好得晒，蒸佢。上碟係咪落碟？上碟。糖塞骨、豉汁蒸、豉汁醬啊！我哋左下方有個鏈接啊，賣呢個豉汁醬嘅，又簡單快捷啊，又好食。好，睇鐘6分鐘。因為呢個爐比較猛，噔噔噔噔，哇，好靚！好 ，OK， 呢個試下先，試味，啱味，香滑啊，好嘢，好入味，真係好食，唔係假好食。下次用落鹽唔使落咁多，其實咧咪落咁多鹽咧咁就啱，我食呢樣啱。有啲人食鹹，唔識煮飯嗰啲就落呢啲嘢搞佢啦，啊乜都唔使整啊，唔識煮飯嗰啲啊，好我炒埋個菜先，好加多個青菜，咁啊開飯。